唔夠重，其他嘢又搬唔到出嚟。而家唔係日起佢啊！你想點啊？夾後面嗰隻撞佢啊！定落啦！唉，努力咗一輪，200幾咁樣。點啊？爭少少，都反光，遮住先。哇，好難捉落去㗎，原來。要搣下搣下。哇，瀨嘢啦！你今鋪邊有人 reset 㗎呢啲機？戲院出面卡動卡得勁犀利，隻手唔算好大力。你隻手落咗去啦，今次隻手落咗去，3嚿幾水好易抽翻起。唔敢喐太多。哇！好驚佢抽翻起。今次我 OK 啦嘛。哇！真係抽翻起。淨係夾個籮會唔會穩陣啲啊？中落邊中唔翻落去。隻手咧係完全會兩邊好易，一上翻嚟又棘咯，但係一落去佢又捉唔到落去個洞口，成隻抽翻上去。我呢間唔使玩啦，以後冇諗過會咁樣。佢仲要講明卡洞啊、卡帶啊，全部自解。好穩笨，真係。佢夾得起，然後搣嗰下大力咯，但係鬆爪嗰下其實就佢會鬆爪啊，後期佢冇乜力嘅，個 feel 好似唔係好對路，總之玩咗3嚿幾啦就。轉嘅第2隻色試下腳出啦，唯有。我想搬上去紮住都好難，好容易掉翻轉啊！個成隻。而家準備掉翻轉啦。夾。有咩夾翻入少少先定點啊？調轉緊嘅喎，我意思係夾個籮，等佢趴低先，定係點？調轉啦，成隻。定夾嗰隻籮啊？搣唔起喎，太圓嘅時候又。呢個係保威啊！
其實呢部機唔使點補位，老實講。但係你唔好諗住反佢，係冇可能反到，因為一抽後面就會成隻同佢抽翻去後面。500啦呢度已經，你肯定？就咁落得唔得？唔係好夠力。上腳500啦，繼續睇完部位繼續抽過啲，隻腳起咗身啊，晾住㗎會有少少可能要死啦，即係腳難出個咁樣，你夾翻隻腳過嚟先，爭啲。後少少啊！隻腳唔得，晾死咗。你抽起呢隻公仔有冇用？隻腳又輪到隻腳晾死咗。咁唔使講啦，攞有仲難過就投唔出嚟，真係。希望挑戰成功。夾唔到一隻腳。整體夾咗落去先有成。好。誒，上翻嚟隻腳 OK 啊，呢個位。第6嚿啊呢度。出唔出到嘅呢度嚟？我希望玩晒出到。得唔到？個籮柚又唔係好扯得起，唔知點解。一定要頭先㗎。點啊而家？你卡走，拱翻去後面，依家拱去正槍，有冇機會頭出到過嚟？再夾佢咯。上唔到。接我女喎。衝咗落去啦，跟住又要解啦，係咪啊？過咗電眼未？我哋唔識睇喎，我哋冇留意住。未過啊！你震下，頭先應該再低啲啊，應該要落埋隻手先過。原來玩緊係800蚊嘅啦，800幾啦已經。係啊，sorry，唔該。落齊。難啊，我都覺難。你隻抽右邊嗰隻腳少少，等呢隻手攝到落去，嗰隻手攝咗入去未㗎？唔得，要直上直落嗰隻，又線一線咯。最貼腰。得唔得？
唔識睇喎，好似係咪過咗啦？佢閃一閃，我見佢突然之間閃一閃咯，我見佢呢個掣閃一閃㗎，啱啱冇啊，冇聲㗎，完全冇聲通知。但佢哋會收到，哦，會收到哦，原來我職員收到啊，咁幾好幾好。下面個窿可能難攞啲。伸出去攞唔到。